歡迎各位繼續收睇呢個屬靈嘅教室。我哋而家係從聖經裏邊探討個人性問題。咁其實從科學嘅角度咧，我哋知道都知道人係自私嘅。譬如中國人有一句説話講咧，人不為己，天誅地滅。其實人係好自私嘅。你唔為自己咧，就我哋好似唔可能生存咁解啦。咁其實聖經咧，除咗上帝話俾人聽佢點樣創造之外咧，佢都話俾我哋人性咧，我哋人係有罪嘅。咁咩叫罪咧？凡係虧欠了神嘅榮耀嗰啲就叫罪。聖經佢話世人都犯了罪，虧欠了神的榮耀。咁咩叫罪咧？就係唔聖潔就叫罪啦。罪令到我哋同上帝分開，最顯著嘅罪咧就係十誡啦。咁啊，舊約嘅時候有十誡，其實嗰十誡咧，上帝俾我哋有十誡，其實人最 optimal， 人最好嘅環境就喺十誡之下生活咧，係對我哋人最好嘅。譬如我哋不可犯奸淫咁，其實奸淫咧、雜交咧，其實對我哋身體好冇益嘅，有好多病，有好多所謂性病啊，就係因為人唔潔淨。不可貪心，其實我哋守唔到十誡嘅。有啲法利賽人就話：這十誡我至少就守嚟，其實我哋守唔到。主耶穌喺登山寶訓嘅時候，就曾經提過十誡係唔係咁解嘅，唔係普通嗰啲法利賽人所心咁樣諗，唔可以不可奸淫。咁你有冇奸淫咧？多數人都冇。但係主耶穌話：凡看見婦女就動了淫念咧，你已經同呢個婦女犯了奸淫。不可偷盜，不可殺人。你嬲人啊，同殺人冇乜分別。喺上帝嘅絕對眼光裏邊咧，呢十誡我哋做唔到，亦都冇人做得到。你做得到都唔可以因為十誡而得救。呢十誡就係神俾我哋人啊，知道神嘅心意係點樣。如果我哋能夠遵守，盡量遵守咧，我哋嘅生活咧就 optimal。譬如當孝敬父母，我當孝敬父母咧就係叫我哋唔好忘記我哋嘅過去。我哋人咧唔可以就咁忘記我哋過去點樣，我哋童年長大，父母在堂點樣，你唔可以將自己嘅歷史一筆勾銷，或者我長大咗之後啦，我中意點樣就點樣，唔可以嘅。咁啊，十誡譬如不可貪心，你認唔認識一個人係唔貪心㗎？好多時候我問人，我冇問佢你一生有冇講過大話，我多數都問你一生講過幾多次大話，或者你喺上一個月內邊你講過幾多次大話。作假見證陷害人，不孝敬父母，即係人做唔到咯。咁呢啲就足以俾我哋睇到，原來我神嘅心意係咁樣。呢個就係神嗰個忠心啊，射箭正到個紅心，呢個就聖潔啦。我哋到唔到紅心咧，我哋就係罪啦。啲罪令到我哋人同上帝分開嘅。咁人性咧，聖經係講到人性，舊約聖經講到歷史，講到大衛、所羅門。講到掃羅，即係講到人性嗰方面咧，係醜陋嘅。聖經話俾我哋人心壞到極處，我哋人心比萬物都詭詐。只有聖經呢一本書係同我哋人講，原來我哋係咁樣嘅。咁即係話聖經唔係單止講創造，唔單止講上帝係點樣樣，用第一身講我是耶和華你們的神，唔單止講創造科學定律，仲講到生命嘅來源，講到神嘅心意，嗰啲人點樣犯罪離開咗上帝，講到我哋嘅人性。雖然都個人腦，但係我哋人性都係人腦啦。人腦我哋計劃，好多時候我哋計劃做啲唔好嘅嘢，我哋有計劃，但係做啲嘢係唔好嘅，咁啊唔合神心意。凡係唔合神心意嘅人咧，神就唔喜歡。喺聖經裏面有個人叫大衛，大衛其實做好多錯嘢，佢又犯奸淫，又謀殺。但係點解聖經話大衛係合神心意嘅人呢？只因為佢肯悔改，佢知道自己做錯乜嘢，佢係痛心悔改。今日我哋有邊個人冇罪啫？有邊個人個心底唔係詭詐啫？個個人都係咁樣嘅。但係當我哋了解到我哋係人心比萬物都詭詐嘅時候，我哋可以喺神面前最大一樣，我哋喺神面前去悔改，因為神俾我哋有機會。耶穌嚟呢個地上面釘十字架，就係俾我哋有機會向佢承認佢係創造者，而向佢悔改嘅。呢就係神會赦免我哋，呢個就係整個救恩就係咁樣啦。而我曾經講過，神係為人設下了救恩，神冇為墮落嘅天使設下救恩。而我哋犯罪最大嘅地方，令到我哋犯罪就係我哋人嗰個腦啦。個腦令到我哋有計劃，
個腦令到我哋咧係點樣去呃人，點去遮遮掩掩。如果我哋明白我哋人腦係有問題嘅話，我哋喺神面前就應該好地悔改。當然有啲人嘅話呢個世界唔 fair，唔公平。點解有啲人出世咁聰明，有啲人出世咁蠢啫？咁有啲人出世又高大，又一個細粒啲；有啲出世又喺個家庭出世好有錢，有個家庭出世唔係好有錢；有啲好漂亮，有啲唔漂亮。其實我哋冇得揀嘅。其實我哋人生冇得揀，你係男仔出世係男仔女仔，你冇得揀嘅。你讀書聰明或者唔聰明，你冇得揀嘅。Band 3嗰啲學生 ，Band 5嘅學生，佢好想做 Band 5，而家有 Band， 而家3個 Band， 以前5個 Band。佢好想嘅咩？佢唔想嘅，但係佢冇得揀。所以最大嘅問題咧就唔係我哋人出世之後有啲咩唔公平嘅地方，最公平嘅地方咧，聖經講過話，按着定命，人人都有一死，死後且有審判。嗱，呢個公平啦，不論你係總統或者係飯桶，你都要經過嗰個審判。上帝冇話俾我人生嘅聰明，亦都冇話俾我哋人係公平嘅，咁多冇啊。聖靈將恩賜給誰就給誰，有啲會唱歌嘅，有啲會彈吉他嘅，有啲人唔會唱歌，有啲唔會彈吉他。咩叫聰明？咩叫唔聰明啫？咁多種恩賜，最大嘅恩賜就係先知講道之能啦。最細嘅恩賜咧就說方言啦。但呢個世界往往好多人都去尋找說方言喎。我哋揾恩賜都揾啲大啲嘅，揾啲最細嗰個。所以我成日都話啲人嗰啲求啊求多啲啊嘛，求咁少。呢個世界唔公平，係呢個世界唔公平嘅。但係最公平嘅地方就係人人因為死後要向個創造者見面，要去向佢交賬。嗱，呢個就好大劑。好多時候我哋做人咧，我哋冇諗到個後果點樣。當我哋知道我哋有一日要向個創造者交賬嘅時候，我哋今日所講嘅嘢、所做嘅嘢就好唔同。其實我哋要感謝上帝啊！上帝俾我哋有個機會向佢悔改，而且係無限次數地悔改。主耶穌喺十字架上面所流出嚟嘅寶血，唔單止一次生效，係永遠生效。舊約時代有好多人獻祭，獻祭好多種，一種係燔祭、素祭、平安祭、贖罪祭、贖愆祭。其實喺上帝面前只有一個祭品，佢最喜悅嘅就係佢自己嘅兒子耶穌基督釘十字架。呢個神嘅羔羊係佢最喜悅嘅祭品。而家既然主耶穌係為我哋釘喺十字架上面，我哋有咗佢嘅祭品，呢個功效，赦罪嘅功效永遠存在。所以我哋若果明白，若果接受咗耶穌嘅人，我哋有呢啲咁樣嘅赦罪嘅功效，我哋唔係淨係信主嗰日，我哋需要十字架，我哋每一日都要十字架，都需要十字架。我哋每一日都可以嚟到神嘅面前，係求天父赦免我哋，叫我哋讓我哋嘅罪被得洗淨。每一日都可以咁樣諗。如果我哋時時係咁樣做嘅話咧，有好多以前所犯嘅罪，慢慢我哋對罪咧就產生咗敏感咧，就唔係咁輕易犯罪啦。因為希伯來書嘅作者話俾你聽，如果我哋明知而故犯咧，赦罪嘅功效就再沒有了。我喺地上面犯罪咧，係上帝會赦免我哋，但係喺地上面犯罪嗰個結果我哋要承擔，個 consequence 我哋要承擔。大衛犯奸淫，個 consequence 佢要承擔，佢嘅子女即係押沙龍啊，佢嘅子女咧自己就開始有亂倫嗰種嘅懲罰。喺地上面犯罪冇錯，神可以赦免我哋，但係我哋對犯罪嘅後果，我哋每一個人自己承擔。所以做一啲嘅認識創造者咧，其實係啱嘅。做一啲認識我哋人嘅心係點樣詭詐，點樣壞到極處咧，我哋能夠咁樣嚟到講，咁樣嚟到知道咧，係對我哋有益嘅。咁而上帝俾我哋人喺地上面嘅壽命咧，就係咁樣。人若果犯罪越多咧，人嘅壽命咧就越嚟越低。好似創世記第6章講到人嘅壽命有120歲，然而神嘅靈就唔永遠再喺佢哋裏面，而他們可以活到120歲。佢話到洪水毀滅地球之後，咁啊挪亞一出咗方舟咧，第一樣嘢就係獻祭。咁耶和華聞到呢個祭啊，喜悅呢個祭咧，就同挪亞立約。同挪亞立約咧，就答應佢咧，係以後唔再用水嚟到毀滅個地球。咁神點樣做咧？就暗地裏將人嘅壽命再減低。
所以詩篇第90篇話俾我聽，我哋人可以活到70，強壯嘅可以活到80。而其中所經歷嘅，我哋轉眼都係勞苦愁煩，我哋轉眼便就去咗噶啦。即係話我哋人生好短暫，70、80係咁上下嘅啫，最長都係120歲。但係呢個唔係個 norm， 呢個唔係個普通人嘅壽命，而我哋嘅壽命同我哋人犯罪嘅率咧係成反比。因為若果人活喺世上越長久，而我哋犯罪越多咧，對我哋冇益嘅。咁啊，到幾時人先可以有幾百歲命呢？有喺千禧年嗰時候，聖經記載喺以賽亞書65章第18節到節最後嗰度咧，講到千禧年裏邊嘅生活咧，我哋百歲死的仍算孩童啊，即係冇夭折嘅嗰陣時咧，撒旦被囚禁喺無底坑，被困住1000年咧。雖然地上面人仍然會犯罪，但係犯罪得少咗好多。咁嗰時人嘅壽命又長咗咯喎。咁因為我哋嘅上帝好公平嘅，即係佢做咗好多嘢，我哋人係冇乜點留意。但係當你研究聖經嘅時候咧，同埋喺科學同埋聖經用嗰個科學，我最大得着嘅就係個邏輯。用咗個科學個邏輯 develop 咗個邏輯之後咧，就將個邏輯嚟睇聖經，我就睇到好多嘢係我以前係睇唔到嘅。多謝大家收睇屬靈教室，再會。